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香港信藥堂嘅頻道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咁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知道最新嘅社福資訊啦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一啲長者中醫義診嘅服務。隨住中醫嘅普及，唔少嘅醫療機構或者係社區嘅機構呢，都開始推出一啲流動醫療車，幫助一啲行動唔方便嘅長者同埋一啲街坊呢，就可以進行社區嘅醫療服務。為佢哋帶來方便嘅同時呢，亦都係有幫助減輕長者嘅醫療負擔。咁第一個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容光社，佢哋呢就自從2011年開始就同註冊中醫師合作，去提供贈醫施藥嘅服務，為長者同埋有需要嘅人士免費診症啦、針灸同埋配發中藥。佢哋服務呢就設有6個義診點，包括黃大仙、觀塘、白田、深水埗、太子同埋九龍城。另外，佢哋都會有流動醫療車，定期巡迴慈正村、祖堯村、深水埗同埋石硤尾，並且都會提供上門診症嘅安排。咁佢哋嘅服務內容呢，就包括中醫嘅內科、針灸同埋外用嘅藥物。服務對象就係65歲或者以上嘅長者啦。佢哋嘅一般查詢電話係27639944，亦都可以瀏覽佢哋嘅官方網頁去了解更加多嘅資訊。咁大家呢都可以留意以下嘅地址，包括佢哋嘅竹園中心，每2星期日就一次，喺下晝1點至4點鐘，喺竹園南村榮源樓地下110室。另外就喺觀塘，星期1至星期5上晝9點至到中午12點，同埋下晝1點半至到6點，喺觀塘馬蹄徑1號寶恩大廈地下1號鋪。另外喺九龍城就星期1至星期5上晝9點半至到12點半，下晝1點至到5點，喺九龍城衙前圍道30號地下7號鋪。另外喺樂心會星期4上午9點半至到下午1點半，喺深水埗醫局街207號建基閣1樓 B 室。另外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寶順堂，佢哋推行嘅醫醫同行計劃，讓市民呢就可以喺每次自費睇中醫之後呢，就可以獲得發放1張長者義診券，可以資助65歲或者以上有經濟困難嘅長者接受1次免費嘅中醫義診，包括問診啦，同埋中藥或者係針灸等等。義診券可以放入寶順堂嘅合作單位，例如係長者中心或者係社工嘅捐贈箱等等，亦都可以自行轉贈俾有需要嘅人士。呢一項服務遍佈多個社區嘅合作點，呢個服務就需要去預約進行嘅，咁就有幫助改善長者嘅身體健康啦，亦都可以促進社區互助關愛。佢哋嘅服務內容就包括問診啦、加藥或者係針灸。服務對象就係65歲或者以上啦，有經濟困難者優先。要留意嘅就係所有嘅義診服務都需要預約嘅。個地址就喺九龍觀塘成業街6號宏富廣場22樓2205室。聯絡電話係36223199或者係36223198。另外同大家介紹嘅就係香港關愛扶貧協會，佢哋聯同中醫師為居於寮屋同埋劏房嘅長者提供上門義診嘅服務，針對因為環境限制而難以求醫嘅弱勢群體。服務內容包括把脈、針灸、艾灸等嘅痛症治療，亦都特別關顧中風同埋癌症嘅長者，提供舒緩性嘅治療，減輕病痛。佢哋透過貼地嘅到診安排，讓基層嘅長者喺熟悉嘅居所入邊獲得適切嘅關懷同埋中醫治療，舒緩身心不適，提升生活質素。佢哋提供嘅包括把脈、針灸、艾灸等等嘅改善痛症嘅治療啦。佢哋對象就係寮屋同埋劏房戶嘅長者。佢哋一般查詢電話號碼係26851398，又或者可以 WhatsApp 佢哋92283632。而佢哋嘅地址喺九龍塘尾道64號龍區企業大廈10樓 A 及 C 室。另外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快樂港人。自從2015年成立以嚟呢，佢哋透過慈善計劃港人中醫服務中心，為基層同埋缺乏支援嘅長者提供免費嘅中醫診療服務。中心由新生代註冊中醫主理，涵蓋內科、外科、婦科、兒科同埋骨傷科嘅門診，並且提供針灸、拔罐、
天灸等等嘅中醫特色療法。服務對象主要係長者同埋低收入人士，旨在舒緩病痛、減輕醫療負擔，以仁愛之心關顧身體健康，提升生活質素。咁佢哋提供嘅免費中醫治療同埋內服嘅中藥呢，呢個服務係需要由社工轉介嘅，對象就係領取綜援或者係由社福機構轉介嘅60歲或者以上嘅長者。需要留意嘅就係所有嘅義診服務都需要預約嘅，咁所以符合申請資格嘅人士呢，可以向相關嘅服務機構查詢轉介。大家可以留意熒光幕嘅網址去瀏覽相關嘅機構，而呢個服務嘅查詢電話係26685089。最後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卓健中醫，佢哋設有老友記中醫服務體驗日，由即日起到2025年嘅12月，每個月嘅8號、18號同埋28號呢，就為65歲或者以上嘅長者提供免診金嘅中醫義診服務，而合資格嘅長者可以獲得免費諮詢註冊中醫啦，可以透過4診合心，了解個人嘅體質同埋病情，制定個人化嘅調理同埋養生方案。藥物同埋治療嘅費用可以使用醫療券支付，體驗更全面嘅中醫服務。而服務地點喺卓健中醫診所進行，佢哋提供嘅就係免診金嘅診症啦，對象就係65歲或者以上嘅長者，每月8號、18號同埋28號進行免費診症。有關呢個服務嘅查詢同埋預約，可以致電或者係 WhatsApp 83018301，亦都可以留意熒光幕嘅網址去瀏覽更多嘅資訊。最後喺呢一度提一啲常見嘅熱線服務，包括照顧者支援專線182-183、情緒通精神健康支援熱線18111，最後就係社署熱線23432255。最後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啊！如果你或者你身邊嘅長者有需要嘅話，唔好猶豫啦，快啲聯絡我哋啦，等我哋一齊改善長者嘅居住環境啊！如果你有任何意見或者建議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，或者直接聯絡我哋。多謝你嘅收睇同埋支持，下次見。